guys, welcome to my channel again。我係阿讚。好，錄呢一期嘅一個 idea 咧，係源於我前幾日好煩咩咧？就係我咪錄咗一啲 podcast 咩？咁我又好想話等啲聽唔明廣東話嘅朋友仔可以一齊去睇啊嘛。雖然可能真係冇咩人會睇，但係咧我都希望話可以將我嘅粵語字幕，跟住咧將佢改成國語再加英文咁樣，咁大家就會比較好理解一啲啦。哇！但係你知唔知呢個過程之中我幾難捱啊？剪視頻唔係一件好難捱嘅事，因為我鳩噏噏當呼吸，亂咁剪都冇乜所謂。但係字幕唔得啊！字幕嘅話，我好多啲語氣助詞，我好多廢話。咁啊字幕咧，將我嘅粵語提煉出嚟之後咧，我再用 GPT 將佢變成國語同埋英文啦。哇！好蠢啊 GPT！ 我呢幾日同佢嗌交真係嗌到死啊！我真係好想叫佢你退錢啊，俾翻個 Pro， 俾翻個 Plus 嘅一個會員俾我啊！真係好蠢啊！我俾我嗰個時間軸嘅表俾佢，我叫佢將佢翻譯成國語再加英文，佢好亂啊！然之後我再掉翻去我呢一個剪接視頻嘅軟件度啦，咁我啲時間軸係完全錯亂晒嘅，口不對字，哇！我真係想死，所以我上一期係冇字幕噶，我盡力噶啦已經，因為我覺得真係好攰啊。因為如果再整埋字幕嘅話咧，我會覺得錄視頻對於我嚟講唔係一件好玩嘅事啦，就會變成一個苦差，就會變成好撚攰。我每一次都要好認真咁樣去對，我真係覺得好難受。咁每一次再將視頻同埋字幕之間嘅對比咧，我又不斷咁樣去睇自己講嘢咧，我就越睇越樣衰。我就覺得唔得，審美疲勞，我真係唔想錄。咁可以令呢一個負能量消失嘅咧，就係我唔好再將字幕放上去啦。咁希望大家諒解啦。OK。好，咁啊，鑑於咧，因為字幕呢一個事情催生咗我想去錄呢一期節目。咁呢一期咧，我主要係想講 Cantonese 廣東話嘅。唔知大家有冇咁樣嘅感覺，就係有啲嘢你用普通話咧係講唔出呢種感覺嘅，但係你一定要用粵語，一定要用白話，一定要用廣東話，你先至有呢一啲咁樣嘅感覺。咁其他人咧，好明顯聽我哋講嘢就會話你係香港㗎，你係廣東㗎、廣州㗎咁樣咯，即係因為我哋係代表咗我哋當地嘅一個方言啦，咁呢一個係好重要㗎，千祈唔可以消失啊！所以我係捍衛廣東話嘅一個超級 super 堅持者。咁點解我中意講廣東話咧？首先我係一個土生土長嘅廣東人啦，咁second 啦，我哋讀書嘅時候咧，我哋都係老師唔會話好 focus 你一定要去講國語咯。咁我哋老師亦都係廣東人，我哋之間嘅一個日常嘅教學嘅交談，我哋都係講廣東話嘅。咁咧，我哋就細個嘅時候咧，講國語就唔會話特別叻，都識嘅，肯定識嘅。呢啲咁樣嘅都識嘅，只係話我哋更加多就係日常嘅用語，我哋都係用廣東話去表達我自己啦咁樣。所以有好多情緒啊，用粵語啊去表達嘅話咧，係先至可以表達到我當刻嘅感受嘅。普通話嘅話咧，我個人覺得會比較難一啲咯。咁例如啊，普通話會話你幹嘛，咁我哋廣東話咧就會話你做咩啊？跟住其實你聽起身真係好似好撚串咁樣，但係其實就係一個好普通嘅一個表達嚟嘅。咁啊，其實呢一個聽起身會更加生動一啲啊。咁啊，普通話咧有時候佢會表達真的很離譜呢件事。咁我哋廣東話就會講真係好閪離譜啊，離晒大嫂啊，真係覺得好好玩嘅。呢啲嘢咧就係可以用廣東話去表達出嚟嘅話咧，佢嗰個意思係完全就會變得上咗一種幽默嘅一個層次。再例如咧，普通話會講算了吧，咁我哋廣東話就會話由佢啦，有鳩得柒佢啦。話係知佢啦，冇所謂啦。其實我講呢啲唔知會唔會俾審核員審核到唔係咁好嘅一個詞，試下咯。
咁日常咧，廣東話咧係更加之有表現力嘅，佢會將嗰個節奏啊，同埋將佢嗰個表現方式啊，就會顯示得佢更加生動啊。例如啦，我哋會話你黐線㗎咁樣，咁其實我哋好多時候都唔係鬧人嘅，即係好平常嘅一句嘅啫，只係話睇下喺咩語境度用咯。比如話我今日拖咗2次地啊，咁我哋就話你黐線㗎，即係意思就係話你使乜拖咁多次啊咁樣。咁有時候咧，聽即係可能唔係好懂我哋廣東話嘅人咧，佢會覺得我哋好似係好嬲啊，喺度鬧人咁樣。其實唔係嘅，呢一啲只係我哋一個口頭禪而已嘅啫。咁例如又有一個例子啦，就係話廣東話會話咩料啊你咁樣，咁普通話可能佢想表達嘅意思就係話就唔係啦咁啊，咁所以咧廣東話咧聽起身咧佢真係好撚臭串嘅，但係咧佢又好鬼分離喎，聽起身就唔會令人覺得好壓迫嘅感覺啦，因為我哋廣東話平時日常都係咁樣去交流噶嘛。好，咁仲有咧就係話我哋就會同人哋講，喂，你做乜鬼啊咁啊，普通話嚟講嘅話就係你幹什麼？係啊，即係其實呢啲咧，我哋會結合咗好多日常嘅一個語氣助詞，同埋咧一啲好無厘頭嘅字，將佢夾埋喺一個句子裏邊，咁就會顯出我哋嗰個節奏就零舍生動嘅。嗱，咁大家都知啦，我哋廣東咧有好多呢啲咁嘅語氣助詞噶嘛。即使啊，我自己喺剪視頻嘅過程中，我都發現自己有好多廢話啊、廢詞啊，就會講嗱、哦、咯、啫呢啲咁樣嘅詞。其實呢啲詞咧喺我哋日常之中咧，真係八九不離十嘅，九唔搭八嘅時候都會掉一個其實唔係話真係我哋喺度思考緊咩好有深度嘅答案，而係我哋只係順口噏出嚟嘅啫。普通話話是這樣的嗎？咁我哋粵語就話係咁嘅咩？嘅咩？好多語氣助詞啊，真係有時候呢啲語氣助詞嘅話，包括我自己都好難去打出嚟噶。所以咧係一定要通過去說話，一定要通過去講，再加上表情嘅演繹，咁大家先至會 get 到嗱你想表達呢一樣嘢咁。咁再例如啦，普通話會講他剛剛走了，咁我哋廣東話就會話佢剛剛走咗咯喎啊！你睇下嚇，咁樣就真係好求其咁樣去掉啲語氣助詞去嗰個句子裏邊，好有意思。咁講一下咧，我之前喺英國嘅遊學嘅經歷啦。咁我嗰陣時咧啱落課嘅時候，咁我就同班同學仔去London 啦。咁嗰陣時我哋就坐電梯。咁啊，我同我個 friend 同埋我幾個同學仔，我哋喺度傾偈嘅時候咧，咁我有講到白話嘅。然後咧隔離有一啲外省嘅小朋友，佢哋就話你是從香港來嘅嗎？咁我話不是，我是廣東呢邊啦。咁啊，跟住佢就話：為什麼你們講話那麼多我真係好得意，佢哋會留意得到噶。其實我係當時我本來係唔覺噶，我本來唔覺得我有咁多呢啲咁嘅語氣助詞噶，係佢哋問完之後，我先覺得好似係喎。咁我就即刻就反應咗一下，我就話。你不說我也不知道，所以後邊咧就自自然然咧，我就會有更加多一啲咁嘅外省嘅朋友啦。咁佢哋亦都會講話，哇！我哋廣東話咧真係好鬼搞笑啊，下下都加啲好奇怪嘅語氣助詞喺入邊，好似好多廢話。其實唔係嘅，一啲都唔廢嘅，只係佢係應份要喺我哋嘅句子入邊出現嘅咋。呢個就係我哋廣東話嘅一個習慣。廣東話咧，佢亦都好有畫面感嘅。咁點解咧？有時候我哋咧更加多係中意喺面對面嘅時候交流，又或者咧喺WeChat 裏邊咧傳語音啦。因為打字係表達唔到我哋依家嘅感受嘅，表達唔到我哋嘅情緒嘅。你睇下嗱，你依家聽緊我講視頻，你都覺得我好似好喺激動咁樣，但係其實你要望到，你要 feel 到，你要聽到我講嘅嘢，你先會覺得我想表達嘅係乜嘢。
咁例如喺廣東話裏邊咧，我哋就經常會講話，喂，我嬲到閪咁啊，嬲到爆啊，嬲到鳩啊，嬲到黐孖筋啊。咁喺普通話入邊咧，佢可能就會講我很生氣。OK，所以咧聽起身咧，我哋廣東話咧其實就真係會表現出你嬲嘅程度，同埋你究竟有幾嬲，同埋你真係好想嬲到你好想孖叉嗰個人啊！咁另外一個例子啦，就係我哋廣東話咧就好中意，你今日去邊度食飯啊？你今日想食咩啊？求其啦，是鬼蛋啦，乜撚都得啦。咁普通話就會講隨便啦。咁其實聽起身我反而覺得普通話會更加嗲一啲，但係我哋廣東佬咧就會覺得屌冇所謂啦，食乜都得啦，求其啦。其實唔係㗎，我哋對食係好奄尖嘅，點會食乜都得啊？肯定就係會去一啲好嗱喳嘅地方啊，睇起身好似好唔係特別高級嘅地方，但係呢啲地方往往咧就係最好食嘅。好，走題。好，咁仲有一個例子啦，就係普通話佢可能會講胡說八道，咁我哋咧廣東話就會講亂噏廿四，亂鳩咁噏。咁我諗翻起個 B 站嘅自我介紹咧，就係講阿讚中意亂噏廿四。係咯，咁我又冇將啲粗口擺上去嘅，咁呢個亦都好表達我做呢一個 podcast 嘅一個初衷，就係亂噏廿四。咁仲有咧，我哋廣東話咧係好撚幽默嘅。咁例如啦，我哋講你傻㗎，咁其實唔一定係鬧人啦，其實呢個只係一個少少嘅吐槽啫。咁同埋咧，我哋亦都會講話，喂，你做乜鬼啊？你做乜撚啊？呢啲咁嘅，即係聽起身真係好串，好似好冇禮貌。咁但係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幽默嘅表現嚟嘅。咁分享一下咧，之前都有朋友同我講啊，佢話：喂，我真係好中意你鬧我啊！跟住我就話：哇，你係咪黐線㗎？點解中意我鬧你都有嘅？真係搞笑。咁佢哋咧就會覺得喺我鬧佢嘅過程之中咧，其實我係不斷咁樣去用一啲好幽默嘅方式去表達，同埋咧會加啲粗口啊、語氣助詞啊，同埋啲表情啊，咁樣好搞笑喎。但係我好似係真係好認真咁樣去屌緊佢哋嘅喎，所以我覺得佢哋又好 enjoy 俾我嘟嘅過程喎。哎呀，我真係覺得好 funny 啊！唔係淨係指一個 friend 咁樣同我講噶啦，有好多 friend 都同我講，佢話覺得我鬧人好似唱歌仔咁樣喎，我真係覺得佢係咪真係有啲問題？然後咧，我就諗起咧，最近咧，我有一個 friend 又係好閪搞笑，佢喺我嗰個微信嘅朋友圈嗰度咧，佢會講一句黐撚線，跟住我就覺得好搞笑，我完全唔覺得佢係有啲咩好 negative 嘅情緒喺入邊，我純粹係覺得，咦？咁搞笑嘅，咁即係我心諗係咪平時我鬧人嘅時候啲人都係咁樣諗？好，咁我相信咧，好多人咧，佢哋都係睇住港劇去長大咁啊，包括我自己啦。咁啊，我哋入邊咧都有好多咁樣嘅經典嘅語錄啊，咁樣嘅，例如做人最緊要開心，做人最緊要開心，呢一個就係我哋日常要講嘅嘢，同埋無論發生咩事，天大地大，天跌落嚟都好。我哋都要講做人最緊要開心，活在當下啊嘛，係咪先？咁前幾排我睇咗《夜王》，入邊好似有一句台詞就係話：做人最撚緊要開心，係咪咧？子華真係將粵語同埋將香港嘅精神文化都演繹得好好，真係好正呢出電影。By the way，推薦大家去睇一下。咁仲有啦，就係古惑仔啦，出嚟行遲早要還。真係好經典啊！呢個無論係我哋平時喺工作場合啊，又或者係同人交往嘅時候咧，我哋都會冇辦法嘅情況下，我哋都會講出嚟行遲早要還啦，死頂啦，頂硬上啦咁。但係咧呢一句話咧，亦都用喺好多嘅地方嘅，咁都係證明咗我哋廣東人喺呢一個社會生態裏邊嘅一個樂觀嘅精神咯。咁仲有一句喎。做人冇夢想，同條鹹魚有咩分別？好經典啊！仲有咧，我諗下先，好多嘢都好似糯米雞咁整定嘅，所以有時候我哋同啲 friend 喺度傾偈嘅時候啦，即係會討論一啲事例啦，我哋就會講一句糯米雞。咁其實意思即係話，你唔好去諗咁多啦，好多嘢都好似糯米雞咁樣整定嘅，所有東西都好像已經寫好了，已經注定的了，沒辦法去改變的了。
嗱，咁我覺得咧，語言咧係一種溝通嘅工具嚟噶嘛。咁每一個地方咧都有代表自己嗰個地方嘅一啲好玩嘅一個方言啦。所以其實我覺得依家咧，我哋呢個咁樣嘅老廣地區啦，有好多嘅幼兒園嘅小朋友咧，其實佢哋都會帶住自己啲唔鹹唔淡嘅廣東話返到屋企嘅。其實我覺得好可惜咯。當然啦，都係一個社會嘅一個發展啦。咁好多講普通話嘅老師啦，同埋外地嘅老師啦，佢哋會過嚟呢度工作啦。咁亦都係我哋要大力咁樣去推廣我哋嘅國語啦。所以好多時候咧，喺幼稚園嘅時候咧，小朋友都係會講普通話噶嘛。我又覺得返到屋企咧，爸爸媽咪咧可能又會就住佢哋講普通話喎。咁其實我覺得好可惜㗎，咁好多小朋友佢依家自自然然咧對粵語文化係一啲都唔了解，雖然係本地人啦，但係佢唔識得講白話，真係覺得希望我哋可以保留返我哋粵語文化嘅精髓咯。即使係小朋友佢可能喺幼稚園啊，或者係喺小學啊、中學啊返到嚟，都可以講返白話咯，同屋企人交流咯。即係你如果喺出邊啊，你聽到人哋講你當地嘅語言咧，你會有一種歸屬感㗎。咁有時我喺出邊玩啦，都會見到啲靚姐啦，佢哋就會講粵語啦。咁我都會同佢哋講，你哋喺邊度過嚟㗎？即係就會覺得好似遇到啲老鄉咁樣咯。所以希望粵語文化佢會越嚟越好，越嚟越多人去講同埋傳播，而唔係真係無啦啦咁樣好似就消失咗啊！我好怕呢一件事，其實我真係好憂心呢一件事嘅。雖然我自己講嘢咧，有時候都會有啲懶音啊，同埋有時候亦都唔係話真係好 care 佢究竟個讀音係點樣噶嘛。咁但係我自己都係不斷咁學習啦，咁希望就係話可以有更加多嘅一個廣東人去 share 自己嘅廣東話，同埋睇多啲黃子華嘅棟篤笑啦，咁可以就係更加增加自己粵語嘅知識同埋文化咯。我覺得語言係知識文化嚟㗎。咁好啦，今期我就分享到依度啦，拜拜。